阿 Alan 唔緊要，你問得好清楚嚇。我好短嘅啫，而家可能晏晝食晏時間啊，有啲肚餓。咁咪睇呢個附件四啊，即係呢個 IRC 嗰個報告咧。四嗰個存儲禮物嘅例子咧，特別吸引我嘅咧，就有牛腩同埋魚蛋，816。咁就買咗815蚊。嗱，我就係好簡單想問一下。關女士或者穆女士，根據廉署的守則，自從1996年已經頒行的了，牛腩魚蛋是絕對不可能在存儲禮物出現的，你同意抑或不同意？關女士先。在那個CSO 或者是96年那個circular 入面呢，是定明了要減少送禮啦，即是機構咁，同埋呢送禮呢就是應該是即是就算要送啊，都是機構之間就唔好個人啦，咁都是需要在這個即是大前提之下咯。咁但係佢邊個問題先好？但係如果要作一個判斷咧，即係話呢個究竟係咪必須嘅咧，不能避免嘅咧？咁或者呢個係送俾個人咧，定係送去俾機構咧？就要係當時參與呢、這、一個如果呢個係個外訪活動啦，或者係我相信啦，咁就係要當時作出決定的同事呢，他要在這個大前提之下去考慮咯。因為我不知道我們行政總署只是負責去處理這個購買那個的單據的那個資帳這一些的即係之後嗰個程序啦，咁但係呢個係咪合乎嗰個規定咧？就係、是、需要如果當時係專員嘅決定，咁就係專員自己一個考慮啦。究竟符唔符合呢兩個原則咧？咁呢個我唔可以代佢講咯，因為嗰個係當時係一個判斷。我都唔係想請證人咧，係幫湯顯明代言嘅。嗯，我希望證人如果係針對聚焦喺個問題，而答案嘅話咧，我哋係會短好多嘅。係啊，我其實好簡單啊，即係如果你係根據九六年呢個 CSO 同埋嗰個通告，你哋會唔會同意我講牛腩、魚蛋係不可能成為存儲禮物嘅？我唔使嘥時間啦，我聽咗關女士嗰、那個答案，我想聽下穆處長可唔可以直接答我？穆處長可唔可以答一答呢個處長？同意啊！同意嚇，多謝你。呢、這個答案就比較直接了當。嗯，我跟住嘅問題嚇，點解牛腩、魚蛋會係成為存儲禮物？究竟邊度出咗問題？穆處長，你可唔可以答答？定如果關女士答先，你自己選擇。因為咧。呢一樣嘢唔係我去買咧，我唔可以去答咧。唔緊，你幫助我哋去答，找尋個事實出嚟啫。嗱，我建議係咁嘅。牛腩魚蛋因為湯顯明簽咗名落去，咁咪就可以成為存儲禮物，喺公帑支付咯，係唔係？關女士，依個係你行政角度睇，係咪啊？你答是定不是不緊要，不需要再解釋了，你解釋了很多次了。如果我們去處理那些單據呢，我們是要看看有沒有一個proper 的批准咯。如果是專員一個批准，當然對即我們處理單據來說，這個一個 proper 的 approval。但你首個行政部門，你要即係睇下，仲有個 CSO 角度去睇噶嘛？你唔係就因為有阿湯生個名一簽，你就眯埋眼咁去做，咁你會又係失策噶咯喎？你冇做到你應該要做嘅工作喎？你可唔可以咁去答我哋咧？即係講俾我聽，因為你又只係講個事實，你睇咗個名你就俾咗佢係咪？你咁答，你答翻出嚟。行政總署咧係負責資帳。咁
呢啲單據咧，一般嚟講係喺個文職人員嗰個層次嗰度咧，去將啲單據交到嚟咧。我哋好似頭先咁講咧，佢哋會對一對嗰啲單據係咪啱嘅，有冇批准，有冇人附簽，咁就去處理嗰個資帳嘅安排嘅。咁係。我好有興趣咧，係即係將呢個牛腩同魚蛋呢個單據咧，係攞嚟睇下嘅。咁或者請處方特別揾出呢一個單據，提供俾政府政務委員會。關處長，你可以睇翻咧個 CSO 嗰度啦，佢係好清晰。但唔好就聽清晰，就係 2.7 嗰度啦。佢如果一個人咧4,400元，多過兩個人咧先800元。咁係買魚蛋係八百一十五蚊，係幾係即係要配合翻你成個個 CSO， 即係我哋就喺依度，所以你有個責任去睇係送俾邊啲人啦，唔係因為佢簽個名你就俾錢佢喺度。唔係，主席啊，我大膽即係提出少少異議咧，我相信咧呢個 2.7 段所提嘅嗰啲唔係存儲禮物嚟嘅，嗰啲咧係個別廉署嘅職員或者官員。佢係參加啲婚宴啊、生日會啊咁樣咧。我哋唔知啊嘛，即係佢真係有人生日去送俾人啦。但係嗰啲叫存儲禮物嚟嘅咩？我個理解唔係叫存儲禮物嘅喎。係啊，因為嗰啲係你個人去贈送嘅咧，喺出席社交場合咧，不應該係可以被接納為存儲禮物。存儲係有一個特定的意義的嘛，我理解如果錯咧，或者證人可以指出，所以我叫佢解釋啦嚇。嚇，所以我先至話牛腩同魚蛋係絕對冇資格成為存儲禮物嘅。即係我你明白我講咩啦？明白嚇。不能成為存儲禮物，或者不能成為，或者不能符合存儲禮物呢一個論述，不應，不應。好啦，咁啊，叫佢俾翻嗰個魚蛋嗰個收條，牛腩要埋啦，魚蛋牛腩嚇，好嘛？同埋其他嘅阿謝議員都，有冇其他問題？冇啦，冇啦，冇。冇其他問題，好多謝阿白專員同埋你班同事嚇。我哋冇需要再要你嚟啦。如果我哋有咩問題，我哋會問嘅嚇。有咩？如果係即係而家我哋係冇需要住，但係如果暫時，如果我有需要，我再會開會邀請你嚇。下次我哋遲再講一講好唔好？好嘅，俾我哋有啲時間去吸收下佢哋啲答案先好唔好？睇下啲魚蛋牛腩先。